地方咧，第一次喺度同大家講到啦。咁我覺得對呢個地方一個印象咧係我唔知大家有冇，因為我平時咧係喺後邊咧錄影，咁我就覺得哇喺呢個地方咧，可能係嗰個環境因素咧，大家唱歌咧係好澎湃，啲聲咧係砰砰聲嘅，即係同以前喺持有個圖書館裏邊咧係兩樣嘢。基本上咧譬如你見到啲女仔嘅桑尼達佢哋做乜咧，都聽到佢把聲啦，甚至咧喺個嘅少少嘅房間裏邊咧，當大家一齊唱歌嘅時候咧，嗰個聲音係好雄壯嘅，即係好似咧即係我好似去聽呢個演唱會咧，即係哇成萬人紅館成晚喺度合唱嗰啲咁。咁我覺得呢個咧即係對我嚟講咧，即係我覺得唔單止我會開心，我諗咧神都會好開心包呢樣嘢嘅。咁我覺得即係首先我覺得即係有啲 comment 即係我覺得即係好欣賞阿紅啦，我見即係我聽到佢講山，澳門嘅山唔係山，我即係跟住之後同感啦。咁咧亦都即係我好欣賞紅啦，即係佢對事情咧，即係我哋可能佢就好簡單去去行個山，但係咧即係佢都有佢一啲嘅屬靈嘅觸覺咧，去觸摸得到咧，即係神會講一啲嘅message， 我覺得即係我好欣賞同埋即係好佩服。亦都即係見到 Vicky 即係哇好有條理去分享佢即係嘅 opening 嘅時候，講緊咧即係啲錢咧越嚟越唔係錢。即係早前咧即係早大約2個禮拜度，即係中國有消息傳咗出嚟，因為咧中國股市嗱我哋咧就做一個就係人民幣貶值1點幾個 percent，1點幾個 percent 感覺上好似好少，係咪？但係實際上我哋實際上亦都好似唔係好大影響。澳門我哋使毫子㗎嘛，唔係使人民幣㗎嘛。但係諗深一層，其實都有影響嘅。例如，當我見到咦點解我銀包仲有1000蚊人仔嘅？哦，我嗰陣時咧去咗呢個廣州匯村嘅時候咧，我唱定，因為我驚要翻嚟做嘢，因為我唱定我嚟搭車。跟住諗下，我唱嘅時候，我真金白銀俾咗對方1300蚊毫子，換咗呢1000蚊嘅人民幣翻嚟。而家我去找人哋話118啫喎，全部得，即係100蚊呢個毫子，即係100蚊人民幣對118蚊毫子，跟住去來以前咧係100對130，而家100對125，然之後再下即係跟住咁啊買係咁依買支嘢入埋，咁就搶翻啲錢翻嚟幾好咁樣，跟住去呢個即係另外一間叫咩話即係上係。新苗，阿生唔夠25蚊，我哋唔俾使人民幣㗎。咁咧，即係原來咧喺對我哋嘅實際生活咧，都有一大少少嘅影響。我都係覺得即係阿 Vicky 講得啱，即係呢個新聞咧，即係都令我哋咧有好多擔心，好驚。甚至咧再早啲嘅新聞，即係有唔同地方嘅爆炸，即係遠啲嘅泰國，即係又真係好驚喎。點解咧？就係咧。我啱啱傳原來咧，我老婆嘅細佬咧就成家去咗泰國玩，咁佢哋聲稱咧喺個爆炸發生嗰日咧，其實佢哋都去過爆炸嘅地點，即係早幾個鐘啊嘛，早幾個鐘佢哋 visit 完之後咧，跟住幾個鐘之後咧就爆炸嗰度，然之後咧第二日就喺個橋嗰度又爆炸，跟住佢哋話咩咧？係啊，我幾個鐘之前又去，然之後幾個鐘之後又爆炸，跟住咧即係其實你覺得哇啲嘢好似好遠，其實有，跟住咧。到再近啲啦，近翻泰國啲自己人啦，啱啱大中華傳道會議啊嘛，咁係講下笑啦。咁但係好實際嘅人，哇！天津又爆炸嗱，我相信在座，無論你想你唔想，你嘅 Facebook 都會有唔同嘅片段走出嚟，你感覺咧嗰個係一個電影場面嚟嘅，你覺得嗰個咧好真實嘅。我曾經咧即係同我一個老細咁去嚟咗澳門嗰啲時候，我就天津爆咗，係啊，係一個 atomic bomb 嘅一個瑞士人嚟，係一個好似一個原子彈爆炸。甚至咧，你見到咧，即係啲新聞照片咧，翻嚟嘅時候咧，感覺上咧就同你睇緊即係港島墳場期嗰個位置咧係差唔多，有啲好爛晒，全部灰白色嘅，啲車即係佢側邊度有一排嘅新車，全部咧都已經咧即係一來報銷啦，二來就係話架車咧都係燒到咧得翻個殼嘅。呢個世界咧真係好危險，再近啲啦，香港唔係好遠啫，隔咗幾條船，即係唔單止咧，即係唔係講緊咧，哇爆炸嗰啲啦，當然嗰度有危險品倉啦咁樣，但係講緊咧，我哋打開水喉嗰啲水，香港有斷水嘅問題，
即係阿 Cindy 就可能有啲敏感，佢喺水廠嗰度做。咁但係唔單止，其實你發覺嗰個問題咧係一個爆發嚟嘅。開頭咧係1條村到3條村，到而家最近新聞仲講緊我講咩啊？就係每間學校都要 check 下，究竟我哋學校裏邊嗰個水喉出嚟嗰啲水究竟有冇咧含鉛量高？即係我覺得呢個咧真係一個咧，我覺得好似一個傳染病啊，蔓延緊開去，即係一個恐懼嘅蔓延出嚟。即係我哋成日覺得咧，原來咧我哋嘅生命咧係充滿危機，尤其是呢個咧資訊爆發嘅年代，所有嘢咧有人 post， 通常咧負面嘅消息咧係1傳10，10傳百，百傳千，千傳萬。一個咧係一個好少嘅消息，好快咧就成個地球都知道晒。最近咧最新嗰個係咩啊？知唔知？就喺台灣嚟嘅，佢話咧啲黑糖飲品都會致癌。有一個傳媒，佢哋揾咗啲so-called即係一啲嘅研究人員去研究嗰啲黑糖嘅飲料。佢話嗰啲黑糖嘅飲料咧係越煲咧就越多釋放越多嘅致癌物質，然之後咧飲咗咧係會致癌嘅咁樣。咁當然你可以想像就係即係1傳10，10傳百咁樣，好快咧成個華人地區應該都知道晒嘅。在座有冇人睇過嗰個報導啊？天報有啲，應該有啲都睇過啲報導嘅。所以即係今日裏邊咧，呢個世界真係好危險。即係你越知得多就越危險。即係唔好講咧 Facebook 嗰啲講食嘢嗰啲啦，即係唔係講緊即係我哋嘅好朋友成日食嘢就但係影相之後話俾我哋聽食嗰啲乜嘢嗰啲，係嗰啲咧，呢食呢啲咧唔好啊，食嗰啲唔好啊，食呢呢啲嘢咧就呢啲人咧唔食得嘅，嗰啲嘢嗰啲人食得嘅。有時即係我出嚟諗，如果我信晒所有人嘅話，乜都唔使食。即係唔係我街都唔使，即係喺屋企總之係所有嘢乜嘢都可以嘅。即係你今日裏邊呢個世界所有人喺我哋嘅興趣嘅嘢咧，好多時咧係一啲令我哋恐懼嘅嘢。今日裏邊咧，好多好想講喺邊度咧，關於咧恐懼。今日講到嘅題目咧，其實生命大爆炸。因為咧，我哋實在咧喺生命裏邊咧有太多嘅信息嚟到我哋嗰度嘅時候咧，大家個腦好似嘣爆炸咗，跟住咧我哋就好想咧，好驚，好想做啲嘢。我哋一齊咧睇一段經文，今日睇嘅經文比較多，我咧會用呢個新漢語譯本，賣少少告白。呢個新漢語譯本咧有別於我哋之前嘅譯本少少咧，就係因為咧之前譯本咧好多咧都係由英文咧去將即係由原文翻譯咗英文譯，英文譯本咧就係譯翻去中文譯。而呢個新漢語譯本咧，佢係直接咧係用希伯來文咧係譯做中文譯。咁所以咧，佢就用字咧，同之前你哋可能華本一啲有啲唔同。咁但係咧都值得咧大家參考嘅，即係我相信咧神咧都藉住咧唔同嘅方法咧去將佢嘅 message 咧，將佢嘅同大家講嗰個信息咧係更加令到用嘅渠道、用嘅角度令大家更加明白。好，咁我哋今日咧就一齊睇下呢個經文。我哋睇咧創世記32章第1節，唔係第3節到第24節。我同睇經文我好快讀咗啲經文先。好，創世記32章第3節，雅各派使者在他之前往西珥地以東的田野去，到他哥哥以掃那裏，吩咐他們說：你們要這樣對我主以掃說，你的僕人雅各這樣說：我在拉班那裏寄居，一直拖延到現在，我有牛、驢、羊群、男僕和婢女。我派人來告訴我主，為要在你眼前蒙恩。那些使者回到雅各那裏，說：我們到你哥哥以掃那裏，他正前來迎接你，同他一起的還有400個人。雅各就非常害怕，並且擔憂，他把與他一起的人、羊群、牛群和駱駝分成2隊。他說：如果以掃來擊殺這一隊，那剩下的一隊還可以逃脫。讀到呢度先，呢度講緊啲乜嘢咧？講少背景，大家知唔知道雅各係邊個啊？係咧以撒嘅細仔。咁以掃咧就係呢個以撒嘅大仔。咁咧即係講多啲背景咧，就係其實咧兩兄弟咧，因為有啲嘅
教會內啊，我相信咧應該翻2、3年同班咧都應該知道呢個故事嘅，就係咧用紅豆湯咧就換取咗個長子名分，亦都咧咗一個爸爸咧攞咗一個即係作為一個長子嘅一個祝福。咁然之後咧，咁當即係以掃俾雅各咗嘅時候，佢就好唔開心啦，好嬲啦。然之後爸爸就話：你快雅各，你快啲走啦！你快啲去你個叔父，即係喺親戚嗰度咧娶個老婆，跟住你去嗰度即係等你嘅哥哥冇咁嬲嘅時候，你再翻嚟啦咁。咁亦都咧喺當雅各翻咗去娶咗老婆啦，哇！又生埋仔啦，咁然之後咧即係唔生一個，生咗11個嘅，咁佢就開始咧翻去咧同翻佢哥哥一齊翻去本族嘅地方，跟住咧，但係咧佢好驚，因為咧佢知道咧心裏邊咧理虧，好恐懼。點解我哋覺得點解我覺得佢好恐懼咧？就係即係第一就係佢一聽到人哋有400個人去嚟同佢一齊有400個人，跟住就驚啦！哇！我即係一班婦孺去，咁佢出嚟迎接我，咪帶自己嚟咪得咯？佢仲要帶咧400個人，嗰400個咩人先？佢攞咪個揸住啲兵器啊，着住盔甲啊嚟，即係殺我啊咁。咁其實呢個嘅細佬，佢真係好驚到一層，唔得啦！佢唔單止驚嗰個哥哥殺佢驚佢直頭咧殺埋嗰啲老婆仔女咁。係唔得啦！我要將咧我啲成隊人咧呢個隊伍咧就分開咗兩部分，起碼咧即係有一邊咧即係攻擊一邊咧，第二邊咧就得啦。即係佢好驚咧，即係對佢嚟講咧呢個哥哥咧係帶嚟一個毀滅性嘅傷害。跟住咧，我哋睇第9節喺度話：雅各說，我祖父亞伯拉罕的神，我父親以撒的神，上主哦，你曾對我說：回到你的地，你的親族那裏去，我要厚待你，我是微小的，不配得到你施給你僕人的一切慈愛和信實。我曾憑1根杖過這約旦河，如今我卻成了2隊。求你救我脫離我哥哥的手，以掃的手，因為我懼怕他，恐怕他來襲台擊殺我，連母帶子都不放過。你自己曾說：我一定厚待你，使你的後裔好像海邊的沙，多得無法數算。跟住咧，佢咧真係好驚啦，然之後咧，佢咧開始咧祈禱。咁啊，祈禱嘅內容咧亦都好特別嘅。咁就講一個小嘅關啦，講一個小嘅背景啦。就因為咧，當佢離開咗自己嘅屋企，去親戚嘅過程裏面嘅時候咧，神咧都報咗一個夢，喺夢裏面同佢講：將來咧，我會賜福俾你。將來咧，你嘅後裔會好似沙一樣多，好似星一樣咁多。你會再翻嚟呢個本族裏面咧，去成為一個大族嘅人。呢個係神咧對佢喺夢裏面咧對佢一個承諾。但係當咧佢好驚嘅時候，佢咧亦都去求問神，佢都隨住祈禱同神溝通喎。但係你覺得，即係我覺得佢呢個嘅祈禱裏面咧，只係講緊一樣嘢嘅啫，就係如果用一啲粗鄙啲俗語嘅説話講就係：喂，神又係你叫我翻嚟嘅，而家咁喎，你幫我搞翻掂佢喎。就係你嗱，當初係你話俾我聽，我可以翻嚟喎，你話會祝福我喎。哇！而家佢成隊兵咁衝過嚟喎。嗱，你叫我翻嚟㗎咋？你而家本來我乜嘢都冇話得知足去嗰個地方，翻嚟嘅時候我一大棚人。而家你話咗要祝福我喎，你其實將個責任就推翻俾神。然之後咧，跟住啦，我哋又繼續睇啦，13節到21節啦。跟住咧話，當晚雅各在那裏過夜，他從上有的東西中取出獻禮，送給他哥哥以掃，有母山羊200隻，公山羊20隻，母綿羊200隻，公綿羊20隻，背的駱駝連同幼帶30匹，母牛40頭，公牛10頭，母驢20匹和公驢10匹，都一群分開，交在他僕人手中。又對僕人說：你們要在我前面過去，群與群之間要隔一段距離。他吩咐最前頭的說：當我哥哥以掃遇見你，問你說你是誰家的，要往哪去？你面前這些又是誰的？你就說是你僕人雅各的，這獻禮是送給我主以掃的。看啊，他就在我們後面。
又同樣吩咐第二個、第三個以及所有跟在畜生後面的人，說：你們遇到以掃的時候，也要照樣這樣的話對他說。你們還要說：看啊，你僕人雅各在我們後面，因為雅各說：我要在我前面送去的獻禮，遮蓋他面上的怒氣，然後我才見他的面，或許他會抬起面接納我。於是獻禮在他前面過去，那晚他在營中過夜。然之後呢，當佢好驚，即係推完柴之後，但係都唔掂㗎，淨係停到好似都唔好掂。即係佢開始諗啊，送禮啦，即係俗語都有話雞髀打人牙較軟，係咪？咁啊，梗係哇係送啦，哇唔單止送一次喎，佢仲要將咧佢好精明，就係咧將啲禮物咧分開佢咁抵咗咧，有羊啦，有牛啦，有山羊、綿羊啦，有驢啦，有駱駝啦，借大話有5、6、7群咧，幾十隻嘅嘢，咁佢籌算嘅可能就係咁樣，佢見到第一群羊，可能佢覺得羊我都有啦，跟住第二群、第三群、第四群、第五群，可能佢嘅咁以掃嘅怒氣就慢慢咁消減，佢嗰道氣，心裏邊嗰道氣，可能慢慢咧就會咧即係過去㗎啦。呢個咧係雅各諗出嚟嘅方法，佢唔止嘅方法，希望咧可以咧令到咧即係解決咗件事，令到自己冇驚。但係咧，我哋又繼續睇咯喎，經文裏講第22到24節，晚上雅各起來，帶著他的2個妻子、2個婢女和11個孩子過了雅各渡口。雅各就帶著他們，讓他們過了河谷，讓他所擁有的都過去，只剩雅各獨自一人。佢咧好，即係喺我見到呢啲經歷嘅時候，我覺得到最後佢做咗呢啲嘢，即係佢去咗打探啦。一開始嘅時候叫個僕人去話：你幫我索下，即係唔會成日去咧，你試下都有粗鄙。嗱，跟住叫我你去打探下究竟佢嘅哥哥係點咧？一聽到佢操400個人嚟迎接我咁樣，哇！就已經開始驚啦。然之後就開始咧推卸責任。其實呢個咧神啊，你搞出嚟㗎，你叫我翻嚟啊，你幫我解決嘅。然之後咧都唔不單止㗎啦，都係好驚佢點啊？用一啲我覺得好嘅方法咯，送禮物唔係淨係送一次過送，我係好有心思、好有心計嘅。就係逐啲咁送，真係有心計，逐啲去，即係慢慢咧，即係覺得哇好多。但如果一次過送嘅時候，可能即係佢又唔睇到嘅時候，都冇咁多嘅諗法嘅。但係要逐啲慢慢就好似逐啲將佢咧嘅嗰個心咧去軟化。然之後，但係到最後，佢都係好驚。佢開頭好驚啲，即係好似佢祈禱講，個以掃會將佢嘅小朋友。佢嘅老婆殺晒，所以咧佢先至將嗰堆人分開2隊。但係到頭嚟，到最後，到佢真係知道就嚟要見到嘅時候，佢都係咧選擇將嗰啲佢嘅親人派晒出去，佢自己都繼續咧留喺原地，繼續害怕，繼續惶恐。呢個似唔似我哋咧？其實我覺得呢個咧恐懼嘅感受咧。幾千年嚟咧，喺人嘅心裏邊咧，都係一模一樣。我哋面對恐懼嘅時候，其實都會好似雅各一樣，就好似我哋講緊頭先講一單，即係全中國都知道新聞大爆炸嘅時候，我唔知道你有冇機會去睇過啲嘅報導。無線咧好好嘅，即係電視嘅新聞咧好好嘅，咁佢咧佢就報導啦，佢就採訪咗唔同嘅當地嘅人。好特別嘅就係有啲人佢咧選擇咗咧，即係。我覺得有好特別嘅逃避，即係哇呢個好危險啊！爆完之後咧，嗰啲空氣裏面可能好多山埃，落雨嘅時候咧，啲雨跌咗地下之後咧，同嗰啲樹對住有霧啊，又見到咧河裏邊啲魚咧冚唪唥死晒，好大咁死晒咁樣，跟住就呢個好危險，我哋離開啦，走啦。呢個咧係我哋對恐懼嘅其中一個嘅方式，就係我哋逃避走。第二個咧有。新聞報道裏面亦都見到一班人，佢哋做乜嘢咧？佢話因為爆炸裏面咧嗰個危險品倉庫，佢離啲民居好近。其實嗰啲民居咧講緊係一啲，我相信咧睇落個款咧係
係一啲高尚住宅區嚟嘅。係啦，你見到個裝潢啦，甚至咧你見到佢哋一啲嘅設施咧，我哋內地嘅一啲小區咧，嗰啲小區都係啲應該係有頭有面有錢嘅人咧，佢哋先可以即係買得起。但係咧，你望到去嘅時候，全部爛晒。跟住咧有新聞咧影到一啲嘅人，佢哋咧喺度示威，喺內地有示威啊，好大件事㗎嘛，係咪先？佢哋示威點解咧？佢哋要求政府咧回購翻佢哋啲樓，因為覺得呢個係政府你嘅問題，係你嘅責任，係你准許嗰啲人喺嗰度起危險品倉。而家我間屋爛咗，關你事，你要賠翻俾我。呢個咧係佢哋嘅一個嘅覺得呢個責任咧唔係我負，係你要去幫我負呢責任，知唔知啊？乜就係呢啲唔關我事，係你決定。所有嘅呢啲嘅，但係最後其實佢哋呢啲嘅動作、呢啲嘅示威、呢啲嘅決定，最後咧我相信咧都解決唔到咧佢心裏邊嘅傷痛，因為佢真係咧冇咗間屋，佢真係咧冇咗一啲嘢，甚至咧呢個恐懼咧，佢哋嘅行為咧，亦都咧 spread out， 即係一個又係一個擴散咁樣，令到佢身邊嘅人咧都會做啲類似嘅嘢。哇！佢走喎，佢又走喎，你走唔走先？即係記得喺我公司裏邊，因為曼谷嘅爆炸咁啱，我有一個同事，佢係第二日就要上飛機去，本來買咗機票去泰國玩，佢即刻我唔去啦，佢取消咗啦，因為咧我咧即係屋企人咧好驚，我哋過咗去大陸玩。然之後喺我坐隔離位嘅一個同事，佢本來安排咗9月尾佢又去泰國嘅，然之後聽完之後話咁啊，要諗諗喎。開頭佢都會覺得，喂咁成個月之後最危險嘅地方就係最安全嘅地方，應該先有故事嘅咁樣。咁但係點知佢第二日爆完就再第一日爆完之後，第二日又再爆，然之後佢都諗，其實最後咧佢都改咗，佢都唔再去泰國啦9月尾，佢同屋企人咧商量咗，佢哋咧。其實呢個恐懼咧係會蔓延嘅。當我哋唔解都唔處理，或者當我哋處理方法唔正確嘅時候咧，呢個恐懼咧係會蔓延落去嘅。而呢個恐懼好多時候嘅目的係一個咧，對我嚟講咧，喺我嘅理解裏面係一個保護機制。呢個保護機制保護啲乜嘢？自己咯。所有呢啲嘅行為。表達出嚟嘅就係為咗咧保護自己，保護啲我珍重嘅嘢、珍惜嘅嘢。身體上嘅危險係咁，關係上屬靈嘅其實都一樣。你知道呢個人同你唔啱嘅，你總會咧退避三舍。呢個人我知佢喺隔離嗰度，隔離嗰度擺低緊個仔。我即係唔係好想同佢有咩交流，好驚咧要去處理咧。嗰啲背後嘅麻煩，因為我知道咧，我同佢一啲有瓜葛嘅時候咧，我就會咧感覺到被傷害，我就會走開逃避，甚至咧即係我唔想咧去處理，因為咧恐懼好多時候咧係一個機制，恐懼係幫我哋咧應該話恐懼係當我哋面對一啲我哋控制唔到嘅情況嘅時候咧嘅一個嘅自然反應喺我哋嘅內心裏邊生出嚟。所以每個人嘅恐懼都唔同，有啲人怕蛇，有啲人怕狗，有啲人怕曱甴，有啲人怕老鼠，每個人都唔同。就算神對佢嘅唔同嘅恩賜，同埋對佢有唔同嘅經歷，佢都會驚一啲唔同嘅嘢。冇話啱同埋唔啱，甚至對一啲唔同嘅情況，會突然間心生恐懼。舉例，當我知道我老細佢喺香港去㗎嘛，佢話俾我聽。我要過嚟咧睇下個新貨，順便咧我要睇下呢啲貨，office啊呢度啲貨啊咁樣。跟住我開心裏邊咧就深深恐懼啲咩咧？同大家分享下呢啲生活歷程啊。咁咧就其實好簡單嘅，就係作為一個 IT 嘅從業員，係咪？咁我咧一個人咧就 support 晒我成個澳門嘅 office，淨係個 office 咧就有大約20至30人，然之後咧仲要咧分開2天，我仲喺澳門咧我集團咧仲有喺街啊賭場裏邊咧。有大約20間鋪，
咁我張台亂同埋我隔離有一堆紙箱好混亂嘅，係好正常嘅事嚟嘅。嗱，阿 Cindy 同埋阿袁慧應該好明白㗎，係咪先？係啦，IT 人啲嘢亂係正常㗎嘛，係咪先？你揾最後你揾要嘅嘢，你揾點解你零頭啫唔能嘅？係啦，anyway，總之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其實咧係可以接受情況嚟嘅。總之我揾到我要揾嘅嘢得咯，係咪？係啦，可能好多在場人都唔係好認同啊，但係對我嚟講係 OK 嘅。但係咧，當我老細嚟嘅時候咧，其實佢冇講過要睇個位，但係我都覺得哇！佢見到呢個狀態嘅時候，我老細會諗啲乜？佢會有啲咩 comment 咧？嚇？你講啦？係啦，佢會明白我好多嘢做，但係佢都會將，因為咧佢成日都提咗就係，係啦，你嚟緊咧，你會轉你個老細嘅，因為你之後咧就請假或者批嗰啲錢嘅時候咧係有第二個批，不過咧你嘅工作表現都係我負責嘅咁樣，佢哋個老細咧都會問我㗎啦，咁又就心裏邊有多一層嘅陰霾，就覺得即係佢會諗乜咧？跟住又諗下喺嗰間鋪裏邊咧。有條 LAN 線咧，即係啲電腦線咧，就係嗰個店長咧同我講過好多次咧，話咧，即係話一條線咧條條柄咧唔係幾好要執咗佢，要幫佢揾條長啲嘅線。跟住結果咧，佢嚟之前嗰2日我就不停去做呢啲咁嘅執漏嘅工作啦。其實我老細唔講，但係出於我嘅心裏邊嗰份嘅少少嘅恐懼同埋少少嘅 guilty， 嗰啲罪疚感，覺得自己做得冇情況咁樣。當然啦。100萬總會有一數，係啦。咁我老細嚟到嘅時候咧，咁佢都見到唔同嘢咧，都有唔同嘅。咁咁啱咧，即係嗰啲嘢咧都唔係好關我事嘅。但係我認為咁即係總之嗰個過程咧就過去咗啦。但係實際上咧，我做好多動作嘅原因咧，其實並不是我覺得啲嘢咧要做到嘅嘢，我驚我老細唔知佢講乜嘢。其實佢講乜嘢，其實佢一個雖然佢好有要求，但係佢對我都係幾好 nice， 同埋咧佢一個即係瑞士人嚟嘅，乜瑞士和平主義咁樣，佢唔鬧人咁樣，起碼佢鬧我啦，係啦。咁 anyway 咁，但係咧即係總之咧即係我想講嘅咧就係、其實有時咧我哋都會出於我哋本身嘅恐懼咧係做多嘢，尤其是咧係關係裏邊。有時我哋會覺得同咧太太。去傾呢一樣嘢咧，係傾唔到，唔傾咯。佢講乜咪做乜咯，都冇得傾，跟住做唔傾好麻煩。係啦，我哋好驚咧去處理呢樣嘅問題，或者同個先生講，喂，點解你同啲弟兄咁差嘅人喺屋企，又唔出去 spend the time，又唔出去 share 費，又唔見你 QT 咁你點做得到咁樣？咁但係你又驚咧，講完之後咧。好似毀爛咗塊面咧，然之後咧都唔知跟住落去點樣收埋個尾，就係嗌交收場，定係大家冷戰咧？其實你好難咧去面對啲嘢，你好驚咧去面對個後果，然之後咧你又擺咗喺心度，但係你係驚嘅，因為件事都冇解決到，你喺心裏面嗰個 question mark 嗰個問號，基本上都冇答案。所以有啲時候，其實喺我哋生命裏邊嘅時候，我哋咧都好似咧不斷咧埋咗好多計時炸彈，尤其是係關係裏邊。其實我哋今日我講到第一點就係計時炸彈。我頭先咧都唔記得咗講，不過咧呢個炸彈咧其實咧好似一個危險品倉。其實你知唔知嗰樣嘢存在咧？好可能，我覺得99.9%，你係知道有個危機存在喺關係裏面，越親密嘅關係越近，衝突越多，因為咧我哋咧神咧都容讓我哋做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自由意志，我哋有我哋嘅喜好，有我哋嘅經歷，有我哋嘅神俾我哋一啲嘅性格性情，一定唔會同對方一模一樣，幾相似嘅人都唔會一模一樣，中間一樣越親密嘅時候，就越有機會發生衝突，因為越嚟越近嘅時候，越嚟越容易就達到對方嘅底線。
呢個係現實。呢個咧亦都我相信都係神設計啲關係裏邊一個好獨特同埋好有趣嘅地方。今日裏面咧，所有呢啲嘅關係，呢啲嘅計時炸彈，當我哋唔願意處理佢嘅時候咧，我哋就喺度等佢幾時爆，睇下爆出嚟爆成點，到時再算。呢個會唔會係我哋面對關係計時炸彈嘅時候，我哋嘅方式咧？弟兄姊妹從喺個踩班入邊，一個禮拜都係見2-3次啫，一個新地，一個偷出一個踩班，咁兩公婆咧，呢度咧在座差唔多3分2嘅人，你哋結咗婚，有你嘅伴侶，喺你同你伴侶嘅關係裏面嘅時候，我哋又會唔會不斷由唔同嘅角度不斷去買咗好多計時炸彈咧？其實當我哋買呢啲計時炸彈嘅時候，我哋係咪真係唔知道會爆咧？老老實實啦，即係我覺得我哋會唔知嘅。其實我哋身邊嘅人知唔知咧？佢哋都知嘅。我哋會有啲炸彈。其實你知唔知佢哋知咧？你都知佢哋知嘅喎。但係大家就好似喺度等我睇下幾時爆，睇下幾時即係會睇下佢爆出嚟係點咯。今日裏邊我哋仲有冇一個嘅危機意識？當我哋話我哋係基督徒，我哋話我哋願意去跟隨神嘅時候，我哋有冇真係做好翻我哋嘅本分？我哋聖經講我哋要愛人如己嘅時候，我哋有冇去愛我哋身邊嘅好親密嘅弟兄姊妹、好親密嘅配偶嘅時候，我哋係繼續等個傷害發生啊，定我真係處理個傷害咧？弟兄姊妹，我喺度招致在座嘅嗰個弟兄姊妹，如果你覺得你自己係跟神嘅時候，今日裏面你仲要等到幾時？你先要去處理你身邊裏邊啲嘅炸彈。有時呢啲炸彈都唔一定咧，淨係睇我哋身邊關係。最重要嘅係我哋同神關係之間嘅炸彈。你有冇去面對？你明知自己啲嘢做得好㗎，你明知你啲嘢諗法唔好嘅，甚至你明知道有啲事情係你始終都要同神咧去 deal with 嘅，你始終都要去同神去處理佢嘅。但係可能你冇講俾人聽，喺你表面裏邊亦都冇一啲任何嘅痕跡去俾人察覺得到，其實你心裏邊同神嘅關係有呢啲疑慮。但係天知地知，你知佢知，佢亦都用緊好多方法，我話俾你聽。其實我知嘅啲嘢，你快啲處理啦。結果咧，我哋係咪仲喺度等咧？等到幾時？恐懼，我哋好驚去面對，好驚去處理呢啲事情。好多我哋唔處理嘅時候，攞走我哋嘅信心，我哋同人嘅信心。仲冇偈傾㗎啦，即係可能就算兩公婆瞓埋一張床嘅時候，你有你瞓，我瞓，係啦，即係大家都知道，大家提倡大家一齊上床瞓，咁上咗床瞓就真係瞓咯，冇交流，冇傾偈，夠鐘就上床瞓覺，大家做自己嘢。我哋同神關一樣，當我哋喺同神關有好多恐懼嘅時候，我哋唔覺得佢會聽我哋講嘢，我哋唔覺得佢哋會祝福我哋，然之後我哋都唔會咧。因為我都覺得佢會應承我，求佢做乜鬼？祈禱咪講下嘢咪算咯，代禱下咪算咯。就算口裏邊話求，其實你心裏邊都唔信嘅。弟兄姊妹，我哋嗰條生命係咪已經去到呢個地步？跟住講到嘅第二點，生命裏邊有計時炸彈，所以咧需要拆彈。大家對拆彈有咩印象咧？通常咧。一般咧嘅拆，我哋睇到咧嘅對拆彈印象咧就係咧，佢哋剪紅色線定剪紅色線咧，剪咗就爆咯，一爆咧我個老婆，或者我老公，或者我個仔，或者我阿爸，或者我媽，或者我好朋友，或者我朋友就死㗎啦喎咁樣。邊度嚟嘅呢啲諗法？成龍啊，Tom Cruise啊，耐啲嘅可能係周潤發啊，同埋
見嘅拆彈嘅畫面係咩？就係有個機人咧，嗱呢個係現代嘅拆彈方法，就係咧用一個 robot，咁佢哋有個即係車仔啦，之後埋佢啦，跟住咧就將佢咧喺一個安全嘅情況之下咧引爆咗個炸彈。呢個咧係我喺新聞片段裏面咧最常見嘅情況嚟嘅，因為咧通常咧就哇真係圍晒嘢啊嗱嘅，即係舉個簡單例子，就早前咧早幾個月啦，即係香港咧就喺工程裏邊發現咗一個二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大約咁大個嘅炮彈係未爆嘅。咁我哋仲即係喺地下裏邊，因為個炸彈打落去佢唔一定爆啊嘛，有機會唔爆啊，唔爆嘅時候佢就跌咗落去啦。咁然之後即係輾轉咁好多年啦，起咗啲嘢喺上面啦，一拆咗之後，有炸彈喺度咁樣。咁點解炮彈咁點算咧？咁就揾支即係爆破專家咧，就去咧喺佢隔離咧引爆一個細啲嘅炸彈，令嗰個炸彈爆炸。咁咧，因為咧其實咧佢都唔知道個炸彈裏邊係咩嘅環境，或者嗰個炸彈裏邊咧係咩嘅情況。咁你貿然去走咗佢彈爆炸，咁嗰個拆彈都咪好危險咯咁樣。咁而家崇尚人道主義，我哋冇理由即係去做啲嘢噶嘛，亦都唔可以即係而家亦都個人道主義失業咗嗰啲貓貓狗狗，都唔可以叫狗過去整爆佢噶嘛，係咪先？咁咧就用呢個方法咧，就可以將佢咧喺一個安全嘅情況之下咧，就引爆咗。等呢啲嘢咧係可以咧唔會影響到其他人嘅狀態之下咧，等佢咧自然爆炸咧。咁呢個係咧係而家咧覺得最好嘅處理方法。係啦，呢個咧係真係一個炸彈嘅處理方法。咁當然喺我哋頭先講啦，咁我哋即係喺咁我哋屬靈生命咧，係咪可以就係我哋都可以揾個機械人啊，睇嚟我哋喺腦度切，或者做個手術處理咗佢咧？似乎咧神咧唔係用呢個方法。我哋睇下咧神用咩方法？喺聖經裏面咧，我哋繼續睇喺創世記32章嚟繼續睇24至32節。因為經文比較長啊，所以我今次咧就係逐啲讀，然之後逐啲解，等大家咧啲唔會咧話讀完成章經文咧，大家瞓着咗咁樣。咁我哋睇啦，好啦，頭先講到故事嗰個咩啊？就係佢一個人啊，嗰個人喺度咧睇住佢啲老婆仔女硬咗佢，佢自己就繼續驚，唔知點算。然之後咧喺第24節嗰度繼續讀，只剩雅各獨自一人。有一個人來跟他摔跤，直到天亮。那人見自己不能勝他，就碰了一下他的大腿窩。於是雅各的大腿窩在跟他摔跤的時候脫了臼。聖經裏邊咧，原來咧即係神咧用咗個方法。好多咧，大家如果做基督徒嘅弟兄姊妹咧，你會知道咧，聖經或者喺屬靈角度上邊咧，我哋會覺得呢度所講嘅有一個人就係神。本身你同雅各摔跤，咁你可能覺得哇，同神摔跤喎，邊有得打㗎，大佬？佢係神喎，神人你都打唔贏啦，點會打得到神啊，大佬？係咪先？神人點解係神人啊？就係好勁到咧，你都冇普通人咧，基本上咧係難以匹敵嘅。咁呢啲叫神人㗎嘛？佢而家唔係神人喎，係神喎，咁你點打先？但係其實調翻轉咧，弟兄姊妹，我哋成日都同神摔跤。當有啲嘢你知道啱，當你知有啲嘢你知道對，但係你唔想，你就同神摔緊跤，你掙扎，你唔想，你覺得思前想後，睇好多聖經就係話想說服自己，其實我咁樣做係冇問題。但係你越睇越發覺，其實我同神係背道而馳嘅。你睇好多聖經，你好想證明對方係錯嘅。但係你發覺，你睇幾多聖經，同佢講幾多佢錯得都好咧，佢都係收唔到。你控制唔到佢。因為裏面咧，即係呢啲掙扎，呢啲係同神嘅角力。好似呢度雅各都同咧神摔跤。呢個係神俾雅各去處理佢心裏邊嘅恐懼，心裏邊嗰啲罪對罪嗰種嘅歉疚嘅一個方式。一路咧摔跤到一個地步就係甩跤。我都話佢啦，神好勁㗎嘛，打唔掂㗎嘛，佢嗨你哋就甩跤，點先咁樣？其實當我哋掙扎再掙扎嘅時候，出路喺邊度咧？
出路就係你要得嘅，你要 broken， 你要破碎，你要承認你嘅軟弱。如果唔係咧，你嘅掙扎只會周而復始，唔會停，唔會完，亦都咧唔會得到咧從神裏邊嘅平安。唯有你願意去 broken， 你願意承認，你願意喺神嘅大能面前謙卑，你先至可以去處理到你生命裏邊嘅恐懼。你願意去謙卑，其實調翻好似頭先講，你嘅恐懼，其實你知神知，你身邊嘅全部都知，其實你自己都知道，佢哋所有人都知㗎啦。咁你仲等乜？你會唔會願意花啲時間去處理佢咧？好，其實一啲都唔好受喎。你見到人又面咗咗，你又唔敢講好多，其實你心裏邊好驚，你又覺得有面子，但係其實你又知佢好驚喎。其實個情況越嚟越複雜嘅時候咧，人嘅關係就越嚟越疏離，好正常，好 normal。呢個世界係咁，唔通教會都係咁？咁你做乜翻教會啊？咁翻嚟做乜咧？係咪？今日裏邊翻教會嘅目的就係我哋可以跟神。我哋可以處得到我哋生命裏邊嗰啲傷痛、嗰啲嘅恐懼，因為神係一個好特別嘅神。當我哋去破碎、當我哋甩教嘅時候，跟住發生啲咩事咧？第26至30節，那人説：讓我走吧，天亮了，哇！天光啦，打到走啦，我哋走啦。跟住雅各説：我不讓你走，除非你祝福我。那人對他説：你叫什麼名字？他説：雅各。那人説：你的名字不要再叫雅各，要叫以色列，因為你與神與人同力，都能得勝。雅各問他説：請你告訴我你的名字。那人説：為什麼問我的名字呢？他就在那裏祝福雅各。當我哋福勤嘅時候，神會改變我哋。佢將佢話俾雅各聽：你以後唔叫雅各，你有一個新嘅名，你叫以色列。當我哋破碎，願意去面對神嘅時候，我呢度好似雅各咁樣，佢冇啦，佢甩教啦，佢打唔到啦，佢點啊？即係難聽啲，兩唔好走啦你，唔好走啦你，幫我啊，幫我啊，俾祝福我啊！搞唔掂啊！你快啲幫我啊！然之後神話你福勤，你願意去謙卑嘅時候，我幫你。只有咧破碎咧，先可以帶嚟改變。所以雅各唔再叫雅各，佢叫以色列，一個代表一個表徵。可能你會好奇怪，點解神要安排呢個嘅嘢？神唔係好有大能嘅咩？其實我驚佢咪得，唔使做咁多嘢㗎。點解要經歷咁多嘢先？咁辛苦，咁難，甚至好似雅各咁樣得教喎，好痛喎。甩下就掛住甩教喎，自己咁跌咗出嚟嘅咯喎。甚至咧喺第30到30句講啊，雅各給那名起名叫毗努伊勒，因為我面對面見到神，還能保住我的生命。當雅各經過毗努伊勒嘅時候，太陽照在他身上，他一瘸一拐，因為大腿斷了架。因此以色列人不吃大腿窩的筋，直到今天，因為那人碰了一下雅各大腿窩的筋。唔單止係嗰陣時痛喎，跛埋喎大佬，再唔單止自己跛喎，佢令到咧所有嘅以色列人咧都唔食嗰個大腿筋，即係其實嗰個有啲嘢咧遺留咗落嚟，係唔單止佢自己，係佢嘅子孫都繼續有啲影響，好大件事喎，係咪先？點解搞到大件事咧？佢都係要去同佢嘅哥和啫，神做乜咁大壇嘢？但係同我咧，唔單止一個喎，講緊亞當即係啲經學家估計嗰陣時創世記係講緊公元前3000幾年喎，到而家今日，如果而家今日嗰以色列都唔食個大腿窩筋嘅時候咧，即係講係5000年喎，好似中國嘅歷史一樣喎，5000年中華文化裏邊都係咁喎，做乜要咁大件事咧？其實咧，我諗一個得過嘅，就係神要留一個記號。呢個記號係令雅各、令以色列佢可以有信心。
你諗下，當你做基督徒嘅時候，嗰個過程係好辛苦。你要面對你嘅罪，你第一次去悔改你嘅罪，可能葉偉或者Kevin 佢哋喺研訓，即係一啲年輕基督徒，你容易諗嗰啲就係好辛苦。即係哇，由開頭唔知道咩係罪，到知道罪，到接受自己有罪，到再要去悔改自己嘅罪嘅時候，其實真知道。但係當你經歷過呢啲嘢嘅時候，你先知道其實我今日係犯錯，因為我經歷過啲嘢。如果咁就得嘅，有乜所謂啫？得下手指啫嘛，再嚟過咯。就係因為經歷過嗰啲好痛、好傷、好辛苦，甚至繼續會留低一啲嘅痕跡俾我哋去記得嘅時候，我哋先可以同自己講：哇！當我想怪嘅時候，哇，怪下怪下。當我自己要去，當雅各要去面對佢阿爸、佢嘅哥嘅時候，佢見到自己怪嘅時候，我 OK 㗎，因為隻腳話俾我聽，神話俾我聽，神同我摔跤，我同神摔跤落呢樣嘢係神已經祝福咗我OK 嘅，我可以去面對嘅，因為神做咗啲嘢，我唔做咗啦。弟兄姊妹，你最上一次覺得自己福氣嘅時候係幾時？我做咗20年基督徒，今年10月29號嘅時候20週年啦。有幾多次我福氣咧？我數唔到，但係我淨係記得我福氣嘅嘢咧，我係到而家都記得嘅。20年前失業先嘅晚上發生嘅事情，我都歷歷在目嘅。我諗你哋都係。嗰個係你最大嘅轉變。之後咧，你變咗神人啦，已經唔使變嘅啦，唔使改，唔使做，繼續。我覺得呢個唔係神嘅 plan 嚟嘅。唔使講，你都知道。你喺就算你冇同人講，你冇同人分享，你收埋喺你心裏面，但係你都知道有啲嘢，你係不斷要去改變，不斷要悔改。但係點解我哋唔再有福氣嘅時間咧？我哋嘅生命力繼續咧慢咗，或者封閉咗，繼續咧用好多嘢麻醉自己淘寶、打機，即係阿仔阿女，或者幫人做基督徒，甚至係用呢啲好似好熟練嘅方法去麻醉自己。但係其實最後有冇改變到咧？冇，因為核心，因為嗰個恐懼、嗰個罪性，其實喺你裏邊。你唔拎佢出嚟，佢就喺裏邊，你永遠都唔得。今裏邊，我哋心裏邊係咪繼續咧，讓呢啲事情潛藏喺我哋嘅內心當中咧？唯有咧，我哋經歷過呢啲嘅傷痛，經歷呢個痛楚，我哋會記得有啲嘢我哋記咗，我哋唔需要再過呢個階段，我哋可以繼續行。如果唔係嘅時候，生命流流長。今日裏邊咧，在座啦，望落去咧，最大個堆都係我啦，我4字頭嘅。唔好意思姜媽媽喺度，我翻嚟。係啦，但係即係對我嚟講，即係仲有20年、30年，咁你想點啊？呢個教會即係唔能夠話我唔用老化形容，我用成熟。但係成熟到呢個地步嘅時候，咁我哋呢度見到個教會嘅成長。咁成熟嘅門徒們，咁你有冇成長啊？你唔成長，你身邊人點知道點樣去成長啊？在座嘅爸爸媽媽，我都好誠懇咁去求你，請你改變啊！你唔變，你嘅小朋友就唔會變㗎啦。今日裏邊咧，我哋好想改變澳門呢個社會，好想改變呢個世界。陳腔濫調，你唔改變自己，乜嘢都唔變。Yes， 但係要改變自己第一樣嘢就係，唔該，請你用幫你自己
破碎先啦。你唔破碎係唔會咧有任何嘅改變，even你自己，因為根本你都冇嗰個嘅 motivation，冇嗰份嘅力量去改變。你如果冇咗呢份嘅力量，冇咗呢份破碎力量，你好難去同神有連結，喺神面前謙卑，然之後攞到力量去改變。好，繼續新約譯本，希伯來書第4章第12至到第13節，呢個話，因為神的道是活的，是有功效的，比所有兩刃的劍更鋒利，甚至可以刺入剖開靈與魂、骨節與骨髓，也可以分辨心裏的思想和意圖。受造之物在他面前沒有一樣是隱藏的，萬物在他眼前是赤露敞開的，而我們都要向他交賬。我覺得呢個新譯本咧好好嘅，佢咧喺就係最尾嗰度，我要向他交賬。所謂嘅賬咧，佢呢個有個附註嘅，呢個賬咧佢話呢個賬就係即係好似一筆數咁樣啦。然之後話咧係與前面嘅道係互相呼應嘅，因為原文咧兩個字係一樣嘅，即係話當我哋去領受呢個道嘅時候，我哋就有一個賬交咗俾我哋，呢個係我哋嘅責任，係我哋應該負嘅，即係好似我爭人錢咁，我要還啊，可能我哋去邊度揾啲錢翻嚟還，每個人嘅渠道唔同，可能我去做工，你可能去買咗架車，咁總之唔同嘅方式，但係我哋都有一個啱相同嘅態度，我哋都係要 pay effort 去滿足翻我哋嘅債權。所以當我哋作為門徒坐低呢個會堂聽緊神嘅話語嘅時候，我哋都有一個責任，就係咧去跟隨翻呢個道。甚至咧聖經裏面講佢話呢個道係會將我哋嘅靈切入剖開。你自己睇聖經都識得解呢個經文，我唔解，你知嘅，辛苦嘅，痛嘅。當我哋想去幫人解嘅時候，我哋自己，我哋有冇喺神面前攞開我哋自己嘅手，挖嗰啲恐懼，嗰啲係罪出嚟，我哋面對佢咧？定係我哋覺得我已經完美啦，唔使做啦，有得呢個狀態直到永遠啦。但係阿馬仔你唔開心喎。如果你即係開心心，我都講啦。但係我相信咧，你覺得自己完美之後咧，你會離開神俾你嘅平安同埋喜樂嘅天園，因為你越嚟越自滿，越嚟越遠離神。今日裏邊咧，即係我相信咧，在座咁多嘅門徒喺度咧，日子都不短嘅。我講嘅嘢咧，差唔多講完，因為我再講落去咧，都係嗰啲嘢，你知嘅。但係你做個決定，你願意去相同，你願意等神嘅手術留喺幫人俾你，等你將來有信心多啲，等你有信心去衝破你生命裏面嘅恐懼嘅時候，呢個係你嘅決定。講就講咗啦，去唔去醫生睇醫生，去唔去做手術，嗰份嘅document，嗰份嘅文件等緊你簽嘅，你簽你就去做咯。你唔簽嘅，你繼續痛，你繼續辛苦。恕我咧，即係狠心一啲，我真係幫唔到你。聖經咧好鼓勵嘅，我哋咧繼續睇第33章第1節。雅各舉目觀看，看啊，以掃來了，同他一起的還有400個人，他就把孩子分開，給了利亞、拉結和2個婢女。他安排婢女和他們的孩子在前面，利亞和他的孩子在後面，拉結和約瑟在最後，他自己在他們前面過去，親自伏地跪拜，直到靠近他的哥哥。結局點樣打開這題？但係見唔見到？當佢改變咗之後，好，佢唔再咧將其他嘢咧擺前面做擋箭牌，佢唔將啲仔仔女女擺前面做擋箭牌，佢都會有安排，佢都會咧驚。如果佢唔驚，佢就唔使安排呢個喺前面，呢個喺後邊，邊個同邊個要一齊，佢都驚嘅，我肯定。
但係最後佢有勇氣，自己喺最前邊，佢願意去謙卑，親自去跪拜喺佢走去以掃面前。我哋覺得好型。